第一位狄志遠議員，連問連答5分鐘。好多謝主席。主席，我係唔支持呢一個嘅撥款申請嘅。喺上年嘅財政預算案同埋今年嘅財政預算案咧，財政司話咧，政府公務員咧係唔會有增加。咁我估計係講編內嘅職位啦。但係呢幾年嚟咧，我哋睇到咧，就政府喺有另外一道門啊，係編外嘅職位咧，就不斷增加咗幾十個人手，同埋有附設嘅有關嘅工作人員嘅配套嘅。咁政府就削減我哋福利開支啦。咁啊，財政司話咧，叫我哋共度時間。咁我明白咧，而家官員工作量係大咗。咁既然共度時間，就大家努力啦。咁我哋社福界嘅同工都同樣係面對好多挑戰同埋工作壓力，或者工作量增加。你都冇增加俾我哋啦，仲要減我哋添。咁所以喺咁嘅原則之下咧，我就好難支持咧係今次嘅撥款嘅。我亦都希望政府用翻財政司嘅説法，共度時間喺現有嘅職位裏邊咧，點可以重整咧，係增加我哋工作量咧，工作嘅效能咧，嚟解決人手不足嘅問題。多謝主席。據我嘅理解咧，政府嘅編制咧，你哋嗰個詞啊係編內加編外嘅。好，局長。係多謝主席，多謝狄議員嗰個意見啊。咁啊，我呢度咧想強調咧就係話正如我哋喺嗰個文件中所詳述，以至到我頭先嗰個簡介咧，我相信大家都好明白，即係粵港澳大灣區建設咧係我哋國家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發展嘅戰略，同時間亦都係香港未來一段時間進一步發展嘅其中一個主要嘅動力來源。咁所以呢方面咧，我哋認為咧，即係喺嗰個要做好大灣區嘅工作咧，喺我哋方方面面嗰個資源配套上面咧，都要做到位。咁我哋工作先能夠做得到。呢個係對整體嚟講啊，無論係國家嚟講又好，為香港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工作嚟嘅。咁所以我哋認為咧，即係目前嚟講，我哋嗰個工作咧，亦都係卓有成效。咁所以喺嗰個人員嗰個配套上面咧，我哋希望咧得到立法會嗰個支持咧，從而我哋可以做呢方面嘅工作。呢個咧係講到尾咧，都係惠及呢個國家同埋呢個香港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舉措。多謝主席。主席，我想補充，我想補充句就係，我冇否定即係大灣區個工作嘅發展。同樣咧，政府個官員每次嚟立法會申請編外嘅職位咧，都係有一大堆嘅工作嘅説法嘅。咁我哋冇否定啲嘢。而家我希望就係大家明白，要共度時間啊嘛。即係我頭先舉嘅例子，你都明白我哋做老人院嘅殘疾院，我哋同事都係好大困難，挑戰都好多嚇，亦都個需求都越嚟越大嘅。咁我哋都係共度時間，咬住牙根去頂㗎啦。咁可唔可以政府咁大嘅架構，可唔可以喺現有資源裏邊唔需要繼續延續呢啲位，或者將來唔需要再增加嗰啲嘅編外嘅職位？我哋唔係否定嘅工作，唔好話工作冇價值，而係共度時間係咪大家共享呢樣嘢啫？局長有冇補充？我都係嗰句説話啦，即係我哋明白嘅，即係狄議員你喺其他嘅政策範疇上面咧，喺個人手方面咧係有一啲意見或者係一啲睇法，我哋完全可以理解。咁但係我哋喺我哋複核翻目前我哋呢個兩個職位嗰個保留上面咧，我哋應該經過好詳細嗰個審視，喺嗰個工作上面咧，我哋係亦都如果可以嘅話，我哋盡量都用嗰個審慎嘅一個方法去提出要求或者建議嘅。咁我哋認為咧喺目前嚟講咧，即係要做好我哋工作咧，的而且確咧呢兩個職位咧都係相當重要，所以我哋先有呢個咁嘅建議嘅。多謝狄議員嗰個意見。好。